大家好，今日上堂呢位小朋友呢，因為之前呢就停咗將近1年冇正式打波噶啦，咁而家想趁住暑假呢，就拎翻起支網球拍玩下。但係都隔咗咁耐啦，手感同埋球感呢都差咗一大截啦。開頭嗰幾球呢，好明顯呢都唔係幾咁發力嘅，咁動作有啲生硬啦。所以今日有重點呢，同佢慢慢咁熱下身啦，主要呢就打翻個正手擊球啦。逐球咧揾翻嗰種呢，嗰個食中個波個球感啊！網球呢樣嘢呢，就基本功呢，其實就係一切嚟嘅。咁個姿勢做得好啊，揮拍流暢啊，咁你後邊嘅技術呢，先至可以呢一層一層咁樣連上去嘅。所以呢個環節呢，就唔可以呢，就跳級嘅，咁或者好求其咁樣過咗去啦。咁另外呢，我都有堅持嘅，就係小朋友呢，一定要自己執翻啲波。唔單止呢係為咗慳時間啦，咁更加重要呢，就係訓練佢哋嘅責任感同埋紀律啦。等佢哋呢明白呢，每一分嘅努力呢都要自己負責嘅。咁呢種態度呢，對日後嘅訓練呢，就係好關鍵嘅。到咗第2個星期上堂呢，個天氣真係唔講得笑啦。個氣温呢，就差唔多去到36度嘅。咁天文台呢都仲掛埋呢酷熱警告嘅。咁為咗安全起見啦，咁我特登呢就揀咗牆邊啦，有個樹蔭啦，咁比較陰涼嘅角落啦，咁嚟開始嘅。咁呢可以避免小朋友中暑啊！呢樣嘢個安全係好緊要嘅。咁今堂一開波呢，其實我都見到小朋友動作呢明顯順咗啦。咁擊球點呢，比起上個星期呢穩咗好多啊！所以我就開始咧同佢執一執嗰啲細節嘅位啦，咁例如拉拍啊嗰方面個姿勢啊、轉肩嘅動作啊咁樣啦，等到個動作咧更加咧慳力啦同埋流暢啦。我喺度咧又再次強調多次啦，咁基礎動作咧係非常重要嘅，無論係預備嘅企位啊、拉拍嘅高度啊，以至咧擊球嗰一刻嗰個球感呢都係好重要嘅。我哋呢每一個環節呢都要做得好精準啦，先可以呢應付之後嘅來回對打嘅。咁對住小朋友呢，咁其實我哋要呢不停咁講解同埋示範㗎。有時候呢，仲甚至乎要捉住佢手啊，咁嚟一齊做個動作㗎，等佢身體呢記住嗰種感覺啊。而每個小朋友嘅性格啊，同埋學習模式咧，都好唔同嘅喎。有啲係比較百厭啲嗰啲咧，就要嚴厲少少啊，等佢集中啲精神啦。但係有啲怕醜嗰啲咧，同埋敏感啲咧，咁就唔得噶啦。咁要同佢玩多啲遊戲啊，獎勵下佢啊，或鼓勵下佢啊，咁樣啦。咁等佢咧不知不覺中咁樣進步啦。其實咧，每個小朋友咧都係一個獨立嘅個體嚟嘅。咁教學嘅手法啊，都唔可以一成不變嘅，一定要靈活咁變通啦，唔可以本通書咁樣睇到老嘅。講到尾呢，教小朋友呢最考驗嘅呢就係個耐性啊，因為佢哋嘅情緒啊同專注力啦都會成日有起伏嘅。咁有時練下，突然間係好掹震啊，咁有時又會分心啊，望隔離場啊咁樣嘅。但係呢，只要你肯呢慢慢咁引導呢，就幫佢哋呢逐漸咁建立信心啊。咁佢哋進步呢會好令你驚喜嘅。所以有時啲家長呢就唔應該咁心急啦。咁我亦都成日同啲家長講啦，細個嗰陣呢，如果你可以打好個基礎啦，咁做好嗰個動作嗰個 form 呢，咁唔單止可以避免個受傷啊。到將來咧大個啲啊，甚至係成人階段啦，咁就可以咧好流暢咁同人對打啦。咁真正咁樣享受咗個網球帶嚟嘅樂趣嘅。咁同埋咧佢可以一路咁進步啊。咁當然啦，呢條路咧都相當漫長嘅。但係見到小朋友咧由好生疏啊，唔係好識啊，咁最後可以好流暢咁樣，好有信心咁打個波咧。咁其實呢個成功感呢，其實乜都可以抵翻晒㗎啦。如果各位朋友呢有興趣我嘅課程呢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啦。多謝。